Hello，大家好啊！又到咗凌晨空間之陰陽師，又係我陰陽師楊 Sir 為大家繼續講古仔啦。咁啊，講咗2集啦，係啦，關於二之夢啦，科學角度啊，點樣睇呢件事啦，西式啊，身心靈又點樣睇呢件事啦。咁啊，綜合咗大家嘅意見之後咧，咁啊，平均地介紹過2種人嘅睇法啦，一個係專業。醫院即係專業嘅醫科點樣講啦，跟住然之後靈性派又點樣講啦。咁其實佢哋都有啲共通之處嘅。咁啊，楊 Sir 又學咗呢一個法術咁耐啦，咁啊，即係塔羅牌咁耐，對於預知啊，或者對於發呢啲咁嘅非自然現象嘅夢咧，嗰陣時咧，咁啊都抱住有好多懷疑嘅態度。因為有時候我都覺得係可能受外界影響啦，未必真係自己通到神啊，或者通到力啊，有好多唔同嘅事情啊，可能影響咗自己啊，先會有呢啲咁嘅形成發生。但亦都有時無可厚非地發個夢啊，做過一啲嘢啊，喺某年某月某日咧完全一模一樣做過出嚟啊。咁啊，當時我細路嗰陣時，記錄呢啲事情係記錄得好清楚嘅，咁啊係啦，都幾有趣啊！咁啊開始講正式嘅 topic 之前咧，咁啊講翻啲應承咗大家嘅嘢啦。咁啊嗱，小弟咧咁啊呢排就見到月光啦，咁啊處理緊啲月光鏈，咁咧就知道咁啲 fans 都等得好心急㗎啦，咁啊就楊 Sir 盡快處理，盡快搞掂佢，咁啊跟住叫阿小助手咁啊做過一齊咧就出貨寄俾大家㗎啦。咁咧最近之前就講啦，嗰啲三角形嘅紫晶金字塔啦，就已經到晒㗎啦。咁啊楊 Sir 就處理緊。咁啊呢個咧就會快啲搞掂嘅，呢個簡單好多嘅。咁啊處理嘅形式都會比較簡單啲，冇咁複雜。咁啊最主要都係將佢變成一個叉電嘅插蘇啦，係啦，咁樣形容去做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啲 fans 咧。大家咧好似呢啲咁樣啊，呢條咧就係啦，呢條咧就嫌馬路係啦，呢條咧就係逼晒咁啊，逼晒咧就係擺屋企啦，講少少啦，逼晒擺屋企，咁啊有咗呢個靈心作用嘅，咁啊又鎮宅啦，啊跟住然之後消除煩惱啦，逼晒最主要作用係咁啦，咁啊嫌馬路啦，嫌馬路又係啦，有呢個功能啦。凡親帶親馬路都係消除啲感情即係嗰啲腦裏邊嗰啲感情思想過多啊，或者係即係太過思維複雜啦，就可以安寧下自己啦。咁啊，而家啲馬路同埋啲逼晒靚咗好多㗎啦，好似彩虹糖咁樣啊！我特登整2條擺落俾大家睇下。咁啊，又好似楊 Sir 咁啦，個塔請咗翻之後咧，咁啊將條鏈咧咁樣擺上邊咧叉電咧，咁呢個位咧，楊 Sir 開咗靈氣之後咧，就好似有條天線咧，啲靈氣落嚟咧就散落條鏈度咧，咁就可以叉翻電啊，幫條鏈。咁啊，比喺整紫水晶洞就優惠好多啦，唔使咁辛苦啦，係啦。咁啊，紫水晶洞出邊價值都好不菲嘅，咁係。都幾貴㗎，如果賣個靚啲圓圓地嗰啲，好似恐龍蛋咁樣樣，係我都有睇過。咁啊，月光石啦，咁啊呢啲整緊啦，係啦。咁啊其他仲有啲黃晶啊嗰啲，全部都處理緊㗎啦，好快就搞掂㗎啦。咁啊，到時啊叫叫呢一個小助手寄俾大家。咁啊楊 Sir 咁就入埋整埋好啲包裝 clean clean 嘢嘅咧，咁啊一次過寄俾大家啦。咁啊上次仲有啲朋友要嘅魔法精油啦，又整好晒啦，咁啊基本上咁就七七八八㗎啦，咁啊進入最後階段，咁啊多謝所有小 fans 支持啦，同埋大家都愛戴凌晨空間之陰陽師啊，咁啊楊 Sir 啊多謝各位大家嘅支持啊，咁我會繼續努力做好啲嘅，咁啊不過都要俾多啲時間楊 Sir 處理下，因為有時候就係天氣嘅問題。咁啊咁啱我又病咗，咁啊所以可能呢批咧就出來咗啦，咁啊唔好意思先，係啦，咁啊俾多少少時間，咁啊下一次咧，咁啊早哥嚟到咧，我就會將呢扎嘢俾晒佢，咁咧佢就會寄出去俾翻啲 fans 大家，咁樣咧希望大家收到嗰陣時開心啦，咁啊楊 Sir 都係嗰句，最緊要做人最緊要開心嘅啫，啊咁啊希望大家攞到呢啲嘢之後咧。
個心咧滿心歡喜咧，咁啊楊 Sir 就最安慰啦，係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咁好啦，咁啊入翻正題啦，咁啊講咗2集啦，講書，咁咧就講到關於呢一個預知夢啊，同埋呢個法科角度睇啦，醫學角度去睇啦，咁啊不停咁樣提到一個哲學人物啊，笛卡爾，點解我會講咗咁多次咧？其實喺呢一個17世紀呢一個歐洲咧文化咧嗰個基石建立得最發展得最蓬勃啊，發展得最厲害嘅時候咧，除咗呢個14世紀嘅呢個文藝大復興嘅之外咧，仲有呢一個17世紀嘅歐洲哲學呢一個掀起嘅熱潮嘅時期啊，咁啊中間出現咗好多人物嘅，其中一個咧就係笛卡爾。笛卡爾呢個人物咧又犀利咯。咁啊，點樣犀利咧？咁啊，首先咧，佢係一個宗教啊，即係耶穌教下邊咧走出嚟嘅哲學家嚟嘅，係啦。咁啊，其實嗰陣時教會咧已經掌握咗好多資源啊，佢哋都有訓練啲科學家嘅人才，係好搞笑嘅，係教會啊訓練科學家嚟。嗰陣時因為歐洲嗰個體系唔同啲嘅。歐洲教會咧資源係會培訓一啲社會人物出嚟做其他嘢嘅，咁啊有別於捉亞洲形式嘅，咁啊嗰陣時啦，咁啊神學啦，咁就會培訓一啲科學家啦，係啦，最主要就抌資源落啦。但嗰陣時嗰個科學係好唔完善嘅，嗰陣時只有物理學係比較完善啲嘅啫。對於人嘅內在啊、精神病學啊或者其他學説嚟講咧，都係未得很全面，係啦，多數都係仲係停留喺弗洛伊德所講下嘅嘢，佢哋都未話發展得太好啊。咁咧就嗰陣時就出現咗阿笛卡爾。咁啊，笛卡爾咧，佢嗰陣時最大嘅功績係啲乜嘢咧？就係將身心啊同埋思維咧就分開嚟講，係啦，即係其實都仲未發展到而家啲人成日所講嘅身心靈，以前啊淨係得身心嘅啫，咁啊靈咧就後期啲人加落去嘅，咁啊姑且唔講呢個概念啱唔啱先，我講翻笛卡爾啊，咁啊話說喺17世紀嗰陣時咧，笛卡爾咧咁啊飽讀詩書之後咧就開始咧做咗哲學家，咁啊提出咗咧就係我哋個大腦啊，其實會唔會呃自己嘅咧？笛卡爾有一個好簡單嘅講法嘅，因為始終講書又好悶嘅，我盡量就講得簡單啲啦。因為點解我想講笛卡爾咧？就係我想話俾大家聽，究竟因為我一路都想大家諗下，究竟滿天神佛啊，即係楊 Sir 都講咗咁多古仔啊，存唔存在咧？法術存唔存在咧？學法嘅人顯化出嚟嘅時候，嗰一啲嘢存唔存在咧？我哋點樣知道佢存在？點樣知道佢真係唔存在咧？全憑就係我哋大腦話俾我哋聽啦。咁啊，大家而家嗰個講法又去到就係，如果用光熱就代表火焰咧，呢個係一個好幼稚嘅講法嚟嘅。嗱，佢所講嘅幼稚嘅講法，佢並唔係串人哋話呢一個睇法係好低級。即係佢唔係話你冇讀過書，佢只係講就係話呢一個係一個比較低層次嘅睇法，佢並唔係一個串嘴啊。因為佢嗰時個講法就係，如果你將好似阿羅馬手交火加熱咧，就等於光咧。其實佢話呢個講法咧係比較低俗啲嘅，就唔算係一個好正確嘅身心兩面，即係兩面嘅講法嚟嘅。咁啊。點解佢會咁樣講咧？佢話原來咧，我哋嘅大腦啊，不停咁樣處理喺我哋其他觀感嘅數據嘅時候咧，係會有機會出錯。因為我哋點解咧？嗱，譬如我係阿楊 Sir 拉呢支筆，呢個羽毛啊，非常順滑，一摸落去好柔軟，好輕浮。咁咧呢一個係我哋睇到嘅嘢啦，捉到嘅嘢。亦都有人話俾我聽。羽毛摸落去係好輕、好輕同埋好順滑。我哋其實一路咧就接觸住呢啲概念。呢啲概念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去睇一件事咧？會唔會直接令到大腦有錯過話俾我聽？羽毛其實真係輕嘅咧。嗱，呢一個講法好有趣啊，因為
佢哋嗰陣時做咗好多實驗，就係話大腦啊係好容易呃到自己嘅。其中一個死亡嘅實驗就係乜嘢咧？就係佢哋捉咗個犯人啊，咁啊，然之後蒙住佢雙眼啦，然之後就攞個手術刀背喺個手背度啊，或者啲動物度拖咗刀，就同個死囚嘅犯人講，佢話你而家不停咁流緊血㗎啦，5分鐘之內你就會死㗎啦。咁結果最後咧，嗰個犯人係死咗，而佢個手度嘅一滴血都冇流過嘅，咁樣就呃到令佢死咗。呢個好似類似一個催眠啊，令到個大腦俾錯信息佢做一個死亡嘅行為嘅時候咧，即係令到佢自己覺得自己死咗，佢就真係死咗啦。即係證明一個大腦啊係可以呃到自己嘅。咁啊，做過好多嘅實驗啦，亦都拗過好多場交啦。笛卡爾啊提出咗一個理論啊，就係我思故我在啊。咁我都喺好多個集數嗰度都提過呢句説話好多次啊。咁啊，呢一個係一個成個內在嘅醫學啊，即係內在嘅哲學嘅開始嘅開端嚟嘅。我哋每一個人喺哲學入邊咧，點樣觀望咧？就係企喺笛卡爾呢一個我思故我在嘅巨人膊頭上面觀望呢個哲學世界。佢最主要提到嘅就係成日都要懷疑，同埋成日都要提醒自己，究竟我哋而家嘅嘢係真定係假？咁我哋點樣判斷佢係咪存在？判斷佢真定係假呢？首先我講存在呢樣嘢，我哋點樣知道自己真正存在？佢嗰個學説提及到嘅就係，當你去質疑一件事情，去懷疑嗰件事情係咪實際喺你面前出現，你會唔會用好多嘅方法去衡量評估呢嚿嘢係咪真真正正喺度？咁你就存在喺呢一個世界啦，存在喺呢一個空間啦。懷疑同埋存在係一個過程嚟嘅，能夠變成等號嘅。所以佢所講嘅就係話，懷疑嘅本身就證明咗你存在喺呢個空間入邊，證明你大腦係冇呃過你。因為我思故我在。嗱，呢個好深奧嘅，即係佢嗰陣時佢個講法就係，如果好似睇 Matrix 咁樣啊，咁啊大家都睇過好多次22世紀殺人魔羅啦，我哋嘅奇洛李維斯主演啦，靚仔啊，咁啊當中啊套戲啊提過就係話，哦，原來啲人係被飼養嘅，我哋呢個世界全部都插住條喉，係啦，插住條喉係自己唔知嘅，即係其實係呢個理論嚟嘅。咁啊，我哋係一早已經證明咗，我哋唔係插住條喉嘅，我哋係真係實實在在喺呢個世界度出現，因為我哋會懷疑，因為如果造物主要做一樣嘢，令到你完全覺得係冇問題嘅時候，你唔會懷疑自己。佢係提出咗一個咁嘅理論嘅，係好厲害嘅調轉嚟諗啊！即係我哋成日度稱係一個反證。咁啊，笛卡爾當時咧提出咗呢個我思故我在呢個理論嗰時咧，受到呢個歐洲掀起一個哲學思想嘅熱潮啊，咁啊演變到今日咧，點解我會擺埋嚟講咧？有時我哋成日都話學法啊，我哋點樣去睇到啊、feel 到啊、感應到啊、聽到啊，呢啲其實係咪我哋自己個大腦啊呃緊自己，定係還是我哋成日都俾人哋上一代耳濡目染話有鬼有神，我哋先覺得有咧？呢一個係一個好極端同埋好容易拗交嘅 topic 嚟嘅。咁啊，今日咧咁嘅楊 Sir 最主要係想帶出咧就係、我哋啊有時學習呢一個法科啦，即係好似譬如鍾師傅嘅六壬神功啦，係啦，咁啊有時張天師啦，係啦，咁啊佢哋嘅中式嘅門派啦，有時會學習到一啲類似接觸到神明啊或者係陰邪嘅時候咧，佢哋會見到啊聽到耳聞目睹一啲嘢啦，甚至有時楊 Sir 學習西方嘅法術嘅時候，喺塔羅牌都能夠開始接觸到某一類超自然嘅事物。咁究竟呢啲事物啊喺我哋個腦裏邊係咪真實存在咧？咁啊，鍾師傅有佢自己嘅求證啦，喺佢嘅影片度亦都講咗好多。喺我咧小弟嗰陣時咧，亦都有曾經求證過係唔係嘅喎。咁啊，因為懷疑係一定要嘅，
首先我唔會全心全意去信我一套學說，我一定係要做一啲實驗啊，做啲研究。咁啊點樣做咧？初頭話説細説咧，以前學塔羅牌嗰陣時咧，我就唔覺得佢係有一個規矩喺度嘅，因為當年師傅教咧，其實每一個人學呢啲問占卜嘅時咧，都係會有啲規矩存在，控制住自己嘅。咁啊嗰陣時咧，其實我都一路都唔清楚嘅。咁啊去到玩到咁上下啦，咁啊開始咧就覺得，咦奇奇怪怪咯喎，係啦，有啲感覺到奇奇怪怪嘅感覺啦。即係因為每次咁嗰種奇怪感覺係點咧？其實每次開完牌我都會覺得好似講嘢講多咗啲俾人聽啊！即係有時你會點樣講咧？譬如有啲嘢你唔講得嘅，你唔小心講咗俾人聽，講多咗啦，多嘴啦，係啦。喺以前細個嘅時候，我解牌俾人聽，我成日好常有呢一種講多咗多嘴嘅感覺。咁啊，呢一個係話係你唔知係越嚟越清楚規矩嘅先兆嚟嘅。咁啊後期啦，知道咗個規矩啦，原來楊 Sir 係有個規矩咁啊，但係我唔講啦，唔喺度講。咁有個塔羅牌嘅規矩，每個人唔同。咁啊唔小心犯咗佢之後咧，咁點咧？咁啊我記得有一次係跌爛咗個玻璃杯，跟住然之後咧一腳就踩咗落去，係啦。咁啊當時如果你個腳板啊踩落個玻璃嗰度咧，咁個玻璃咧理論上一篤篤穿咧，就個底咧就爆晒光嘅。咁咧，但係嗰時係點咧？就係我一踩咗落去玻璃度咧，就個面度爆光啊！我好記得好清楚嗰次，我就知道嗰陣時我應該犯咗規啦啊！我應該要跟翻一個塔羅牌嘅規矩去幫人哋問卜啦。咁啊，但睇到個腳面流血，知道啊，覺得啦嗰個塔羅牌穿越咗一啲規矩嘅時候，呢種感覺同埋我望見嗰個腳面流血，究竟係咪真嘅咧？我到今日我都問過，反反覆覆問過自己好多次。個面流血係咪真嘅時候，我記得嗰陣時有止過血啦，係啦，止過血啦。咁啊，仲有連個膠布添。咁啲傷口就唔會假啩，但點解踩咗落去個腳面流血，個腳底反而冇事咧？呢個到今日都唔係好清楚啊！到我到今日我都理解唔到究竟發生咩事，呢個講俾我聽人都唔信，係啊！但係後期我有試過鏟玻璃嚟插到我飛起嘅隻腳，但係又叭叭聲流血嘅，係咪到嗰次係咁嘅啫？咁好啦，咁啊去到自己學法嘅時候啦，跟住本書所講話，會見到開到天眼嘅時候啊，陰陽眼你會見到啲乜嘢啦？其實係正如本書所講差不多，但係我點樣知道自己係啱唔啱咧？我其實有周圍去問人嘅。又去問人，問佢睇嗰盞燈嗰時見到乜嘢？我記得我問咗好多人嘅，只有我記得有一個比較老年紀嘅叔叔話俾我聽，佢有見到盞燈有光暈。呢一個同我睇嘅係一樣，但佢話淨係見到我話嗰個7隻色嘅光暈啫。咁但究竟我係真係如書所講，我係開到天眼啦、陰陽眼啦？定係還是我個視網膜燒壞咗咧？嗱，呢一個咧就到而家我仲喺度考證緊。但我確實咧見到咧每個人後邊有光，同埋我見到細個嗰陣時，我有一次我都話啦，喺早嗰個嚟到嗰陣時拍攝嘅時候，我都話喺個負能量極端嗰陣時，我見到棵樹噴氣啦，同埋見到棵樹有個影像行出嚟。呢個確實係我到今日都冇辦法知道究竟係我傷心得滯啊！個大腦俾一啲錯誤嘅信息影像啊，定還是我真係能夠睇得到？因為嗰陣時實在太細個，即係我只能夠記得我望到嘢嘅時候啦，開始好似見到陰邪嘅時候，就係由呢一次開始。咁啊之後見到嘅大黑影啊，跟住之後見到嗰啲成日暗飄嚟飄去啊，甚至話我喺以前舊嘅公司嗰度啊，見到一隻好似好大隻嘅大聖嘢。1.8米幾高啊！隻眼紅色光啊，藍色有兩個觸鬚咁樣，成個打機嗰個黑悟空咁樣。咁究竟呢啲係咪真嘅咧？咁啊問翻好多撞過邪嘅，都係話有呢類型嘅現象。咁啊呢類型嘅現象綜合埋一齊，其實我就一路反思過，究竟話係咪同一班人有呢一個集體嘅精神病出現啊，定還是大家嘅經歷係一樣咧？咁啊呢個不停咁反反覆覆啊問自己
聽自己講，跟然之後再問下其他人，都有好多嘅引證考驗喺度。而大家都係有一種共通嘅講法，就係會有一啲特性啦，皮膚上有一啲感覺嘅存在啦，頭痛啦、皮膚興啦，或者皮膚寒涼啦、起雞皮啦、輕框啦，呢啲大家突然間共同嘅特徵。咁究竟係我哋遇到一啲嘢嘅時候，大家有一個共同嘅講法，令到我哋潛意識會出現同一樣嘢啊？我哋係集體生病啊？定係真係有歧視咧？咁呢個我都相信各人有各人嘅答案啦。咁我哋今日唔喺度評論，亦都唔多講係點啊。咁在我自己楊 Sir 睇呢啲奇奇怪怪啊、超自然嘅事啊，自己學西式法術咁耐咧，咁我都知道係有呢啲事情存在嘅。咁我嘅驗證方法就簡單啲啦，因為我屋企個細路仔係完全睇到同埋掂到捉到嘅。咁我又甚少講大話爸爸嘅，所以我一路都好相信呢個世界確實係有天有地啊，有神有鬼嘅。好老實嘅，咁你只要相信有鬼，自然就有神明存在。相信神明同埋鬼嘅存在，佢哋就一定有溝通嘅橋梁。溝通嘅橋梁係乜嘢呢？就係法術啦。呢個係我好簡單嘅睇法嚟啫。係咯，書就講到呢度啦。下一集咧開始我可以講翻啲 V 運嘢啦。講翻啲舊時代嘅精神科啊，舊時代嘅解剖練房啊，啲小知識同埋加埋啲我遇過嘅經歷啦。係啦，做咗咁多年啊，古仔有大把嘅，要講幾多有幾多，冇會完咁樣講多一年啦，起碼至少你問我。先至可能真係將成個旅程講晒。我仲會將來會不久會請啲嘉賓上嚟啦，傾下佢以前佢哋喺佢哋自己工作啊，有啲乜嘢體驗啊，呢啲我會再請啲嘉賓啦，我會再約嘅。好似阿 Dada 咁啦，幫我買完之後上嚟講翻嗰個感受俾大家聽啦，係啦，然之後就希望有機會啲小粉絲 fans。楊 Sir 整嗰啲攞翻嘅時候，你哋有啲咩感覺都歡迎。下次希望你可以上嚟楊 Sir 個台度講下你帶咗嘅感受啊，或者分享你嘅小故事。呢啲都係楊 Sir 最希望可以同大家做到互動嘅嘢嚟嘅。感激啊，大家一齊陪我向前行啊！呢一個預知夢神秘學現代過去現今嘅睇法啊，仲有一個著名人名嘅笛卡爾。呢3集個古仔咧，暫時喺度做個小總結啊。講書有啲悶啊，下次講翻啲古靈精怪妖魔鬼怪嘅事啦。又係另外一啲古仔啦。多謝大家呢3集收睇啊。下次咧我哋再講下其他 topic 嘅節目啦。好，靈魂空間之陰陽師。今集咧就差唔多到尾聲啦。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comment 啦、留言啦，撳埋個鐘仔。每日朝頭早7點鐘咧，楊 Sir 又同你講啲新話題啦。你想我講乜，可以留言俾我聽。我會聽翻大家嘅意見啊，根據大家想講乜去話翻俾大家聽。你想問水晶，我每一集都抽少時間揾一啲問題嚟做水晶。去到遲啲。嗰個訂閱數字去到多啲嘅，我哋又可以玩下 QTE 啊，你問我答咁樣都 OK 嘅。多謝大家支持啦。下一集我哋再見啦，拜拜。